三個中產黨，係咁啊！其實依家嘅抗爭就要求好明確嘅，就係、是、五大訴求，其一個可。咁但係唔係四個咩？又最呢啲咧就政治不正確啦。因為如果你講話四大，咁你咪已經有一個收貨啦。依家所有嘢都唔收貨，所以一定係就算幾多個訴求應承咗，都係五大訴求缺一不可。只有投降派係個 package 嚟嘅，係啊！你唔能夠抽走一個。喂，如果你可以抽走一個，會唔會可以抽走第二個？即係當然呢個唔係我同意嘅嘢，因為我覺得唔應該花咁多時間討論呢樣嘢。但係就呢個風格又激烈討論呢樣嘢。咁但係咧個問題就係、是，其實我都明嘅、嗯。你係政府咧就話俾你聽，呢四大訴求我一定係或者五大訴求我一定會應承曬㗎啦。咁、點啊？咁我唯有諗其他嘢去，即係我講話可以平息翻呢一個嘅命民怨，平息你啲風暴。係啦，或者係瓦解呢個運動啦。如果再公即係實用主義個角度去睇，咁於是咧呢一個嘅團結基金咧又再出現啦。即係團結基金咧，即係呢嚿嘢，真係每一次出現咧，我都覺得真唔知點講。譬如我哋最早知就係阿黃於潛搞嗰個賣。公屋啦，賣公屋，跟住就明日大魚啦，冇嘢係即係咧，即係，唉，我真係唔知點解，你揾咁 Q 多錢拎出嚟，樣樣嘢都係即係我哋講話搞屎棍嘅，即係你除咗搞到有好多人係無無謂謂咁針對你去做爭議之外咧，個政府又唔係好聽你講，咁、但係 anyway 啦，依家咧我哋講話團結基金又再出手啦，就計呢一個咧係即係我講支持呢一個土地收回條例，當然佢唔係主催啦，佢係支持嘅。跟住就依家再推出埋咩咧？就要搞呢個香港人嘅祖屋。佢之前唔係太過支持嘅，其實但係依家唔係重點。係嗱，我有去聽佢哋個演講啊，個解釋嘅。咁所以我傾向係今次覺得佢做啲嘢係可以大家討論一下，即係多啲人知嘅。我自己本身有部分我都係即係支持嘅咁嚇。咁我首先係因為佢啱啱先，我係上週先至有呢個咁嘅聚會，咁所以。報紙開始會講啦，我首先喺度講一次佢有幾一二三四五六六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頭先你話誒黃於漸教授講嗰樣話賣公屋，咁佢今次做嘅嘢，其實我係兩個禮拜前見過佢哋開過一個會，就淨係講賣公屋，然後大家俾咗意見佢。今次佢就做得規模大好多，就係、是、進取好多嘅。第一樣嘢，現有公屋租户點樣呢？就係、是、重推優化租置計劃，咁頭先就係講過啦。同埋係再加一樣嘢，優化公屋調遷計劃。就算大家租都好咧，譬如你租呢條村，可以換公屋，即係107動力啊，孫百文同埋啊，我最早講噶其實。OK， 係你講先。係啊，最早寫噶其實。不過係冇所謂啦，呢個樣嘢，因為我當時講過就係話外國嗰啲神都係咁樣啦，即係點樣 match 個 donor 同埋個受惠嘅人。咁你第二樣啦，公屋就係可以搞呢樣嘢。搞兩樣。搞兩樣嘢，第二樣嘢，公屋輪候拆家庭或者劏房租户點樣咧？等緊嘅點樣咧？即係未排到嗰啲有資格咁可以點咧？嗱，新嘅落成公屋咧可租可賣，就唔係淨係話現有嗰啲可以啦，新推出嚟嗰啲咧都俾呢個選擇你。同埋咁即係點啊？咁個新租公屋咪就居屋咯？輪到你，但係佢都係公屋嚟嘅，但係即係係嗰個人有錢買公屋，仲可以住公屋，可以平啲。聽嚟講先，咁咪即係六字居咯。其實不過六字居可以俾啲輪候，但係嗰啲叫做公屋咯，係啦啊。不嬲，上次都有嘅之前提供租金津貼，同埋增撥公屋用地咁呢三樣嘢。我讀曬出嚟先，你先 comment 可以啊。呢個就係不嬲都有嘅呢啲，嗰啲係輪緊嗰啲嘅，或者係租緊㓥房嗰啲嘅。第三樣嘢。未補地價嘅資助出售房屋業主，即係話，譬如可能你租住緊啲居屋嘅，咁但係你未補地價嘅，咁而家好多佢睇翻數據就話佢哋個樓個輪轉都係好，即係唔傾向唔賣嘅。佢俾個意見就係俾個建議就係話鎖定補價，就唔係話個補價樓價貴嘅時候咧要補多啲，就話 lock 死咗個補價，咁於是乎就算出邊升到癲嘅話，都係補咁多嘅啫。如果跌嘅話，聽埋講先啦。通常都係有賺冇蝕㗎啦，呢啲措施。第二個就話放寬租任同埋流轉嘅限制，其實即係擺多啲市場嘅嘢落去咯。呢、這個就係、是、呢、這個、第三樣。即係啲居屋唔使補地價去租出去嗰啲啦。係啦係啦。第四個白表家庭，白表家庭點樣咧？就係、是、全面開放白居易嘅市場。第二個就話調整抽籤制度。嗱，第一個開放市場，大家明白啦。調整抽籤制度就係乜嘢咧？就係、是、話，譬如你抽過好多次嘅。都抽不到就可以加分了、即係唔好即係抽嘅次次都係一萬分之一機會。你見你抽得耐嘅話，咁、那個機會大少少。咁呢個係就係白表家庭。最後一個啦，就係話首次置業青年，嗱而家好多講就係青年問題啊嘛。咁佢就話啦，提供首次
置業的免費貸款、免息貸款。嗱，呢個做法咧就其實有少少似我好早提出嗰個建議嘅，我唔係話抄我，但係佢有參考到，或者大家諗法差唔多啦，就話咁啲錢喺邊度嚟呢？就話當政府賣地有多收入嘅時候，咁就喺個賣地收入咧就撥一部分出嚟，就係、是、提供呢、這個，即係你免息貸款嘅成本噶嘛，咁啊成本就喺嗰度攞啦。咁如果賣地好少收入咧？如果賣地好少收入嘅話，即係個市唔好啦，咁啊即係平嘅話就唔使幫佢咁多咯。即係個市好升到一癲嘅時候嘅話，咁咪就係政府就發咗啦。咁即係成日俾人批評話高地價政策啊嘛。咁啊市好嘅話，佢政府收埋好多呢啲收入嘅時候，係啦，就資助翻啲年輕人，就俾幫佢係啦。咁就呢五個首置貸款係類似嘅嘢啦。係啦，就呢五樣嘢就重置翻個所謂個咩置業階梯，咁最後就私樓業主啦，可以做到。即係其實咧呢啲咁嘅提議，如果純從政治嚟講，我就最反對咧，就係啲年輕人去為青少年置業階梯，因為青少年最捱得噶嘛，你即係新嚟新豬肉係咪先？嗰、那個人反而啱啱結咗婚，咁嗰啲咧你就真係有需要，個需要係大啲啊嘛。即係佢啲青少年，如果我啱出嚟做嘢嘅時候住劏房冇關係，即係完全係一個政治決定，你唔係為咗嗰個人有需要，即係唔係一個叫做按需求真正有需求嘅人去。做 allocation， 而係話因為邊個哭泣嘅孩子就有糖吃，咁樣做嗰個人喊，鼓吹全民暴動，鼓吹全民暴動，係啦，你即係你今次僆仔出嚟就有樓，成件事錯曬，即係你青少年，你諗下一個三十歲嘅人住劏房，係咪慘過個二十二歲嘅人住劏房或者有十八歲住劏房啊？啱唔啱啊？即係成件事，我覺得嗰個思維咁，但係佢又唔係話淨係俾青年嘅，咁佢前面好多呢啲即係可以買公，即係買平價啲買公屋，唔使補地價剩嗰啲，咁有啲可能係住咗居屋，咁好多年嘅可能已經係即係退休翻，係啦，太多嘅傾斜老人家，係啦，前面嗰個只不過係年青人啦，係啦。咁第二就係其實你到最後咧，即係收收補補嘅狀況咧，就係即係當你嗰個。當你嗰個叫做係，當你嗰個係叫做冇增加到人均居住面積嘅時候，個人均嘅居住水準都係調嚟調去嘅啫，所以其實完全冇好處嘅。依個係置業嘅問題，置業嘅問題其實係相對於你嗰樣財產點分配啊咁樣問題，即係大家成日以為，我有冇置業有冇置業，其實討論置業問題成件事已經錯咗，而家係講緊居住問題，唔係置業問題。我比較容許我插一句，然後你再嘅 comment。今日我去那個會議咧，今日黃英占就講咗一句嘢，我然後就即刻喺個 Facebook 度 share 咗出去嘅，就話佢研究，我研究咗三十幾年呢個房屋問題，發覺原來我錯咗，原來呢個唔係房屋問題，呢個係貧富懸殊問題。去到今日，咁所以就話即係咁，其實佢即係誇張咗啦。咁當然係住一世嘅話，呢個房屋問題啦。咁但係佢除咗嗰啲房屋問題之外，佢話而家話點解貧富懸殊問題咧？就係因為啲人就算係起咗樓俾你啊，都買唔起啊！即係最緊要好多年青人，好多中產會咁樣講啊，就話你就算有樓啊，起出嚟啊，我都買唔起㗎啦，個價錢貴到咁高嘅時候，你再起多少少嘅話，你跌兩三成我都買唔起㗎。你起你話你增加土地供應，起多少少啦，或者個樓價跌兩三成啦，都係買唔起㗎。你唔跌一半以上我都買唔起㗎。咁就係呢個問題咯。OK， 我覺得佢啲經濟學係亂讀嘅，即係我唔知道點解叫得閒等我同佢上下堂，即係。居住問題就係同人均居住面積，或者你同個或者係同嗰個分布咧，你係解決唔到，係只要你有幾多樓就幾多個問題。但係貧富懸殊問題就係樓價問題，而呢一個問題即係話係邊個人擁有一啲更加多 assets， 而嗰啲 assets 係可能唔使賺翻嚟就冇，就無本生利咁就慳咗啦。咁你就會原生到極度貧富懸殊問題，或者我如果當我樓價好貴嘅時候。攞嚟樓價好貴嘅時候，咁咪收租咗貴啊！咁我啲錢就交咗，咁就嚟到負債要付啊！所以基本上就係有兩個問題，一個就係居住問題，一個就係資產價格問題。而個資產價格嗰樣嘢係一個 necessity 嘅時候，咁就會形成一個貧富問題。即係成個問題咁簡單，喂，讀乜鬼嘢？得閒聽我周顯大師教學啦！即係嗰件事係好簡單，就係香港人好多人都將居住問題同埋樓價問題或者貧富樓價問題嗰兩樣嘢搞亂咗。你而家個政府係解決居住問題，而樓價問題都係貧富問題或者問題。你樓價問題就係需要係另一種解去另一種思維嘅方式，即係話，例如點樣咧？如果係咁講，住問題，因為資產升值，我咁講，你買唔起樓，即係而家嗱，假設你食唔起飯，係而家喺個政府係解決咗你有冇米嘅問題。咁當你冇米或者你冇米嘅時候，你係點樣都唔會有咁多人飽噶嘛？你只不過最多係更加多人餓親，有啲人囤積咗喺度啫嘛。但係你無論如何，你米嘅問題就咁樣。但問題就係，如果你食唔起飯。
咁究竟係政府嘅問題，你嘅問題咧？就係你嘅問題，因為你可以實際上你可以諗辦法揾到錢，你揾到錢你可以先諗咧。只不過 at the expense of 有人窮啫嘛。但係政府就成日諗，唔係喎，即係佢成日覺得嗰樣嘢係米嘅價格問題，其實唔係米嘅價格問題，係因為米嘅價格問題。如果你必須要解決咧，有咁多人食到咁多米，有翻咁多米，你先可以解決囤積居奇問。囤積居奇嘅問題啦，你根本就解決唔到米嘅問題，你就解決你就唔俾人哋囤積居奇，你都冇用，你點分都係唔夠分，你就係點係冇用噶嘛。所以成件事佢黃於漸毒咁 Q 多嘢，識唔識㗎？係你可唔可以簡化一下頭先阿周顯大師嘅講法啦？因為頭先佢都講得太複雜啦。即係簡單嚟講咧，黃於漸就可以覺得可以透過呢個資源分配。就係解決翻呢一個嘅居住問題。佢覺得唔可以話錯曬嘅。佢覺得政府既然俾人批評話高地價政策咁耐嘅時候，而啲樓又係咁貴，啲樓咁貴嘅話，當然係有佢個其他唔係我哋政府可以控制到嘅原因啦。全球都係咁低息嘅時候，例如呢啲問題嘅時候，咁佢究竟點樣？而個貧富懸殊咧，因為好少部分嘅人係擁有資產，所以佢哋嘅諗法就係話：喂，如果我哋解決呢個貧富懸殊，多啲人有樓，多啲人有機會置業嘅話，幫佢哋接嘅話，我哋聽過好多次呢啲講法㗎啦。即係依個重點係乜嘢呢？我當然認同係將所有，即係其實唔使講咁複雜嘅。而家就係有一小撮人擁有大部分嘅資產啊嘛，咁而另外好多人冇，咁呢個就係當然其中一個資產係房屋啦。咁你點樣可以令佢更加好啊？你咪就係喺啲有錢人嗰啲資產度撥啲俾啲大眾咯。我覺得是可以解決呢個問題的，但個問題只不過是你夠不夠姜搶Q曬佢哋啲樓啊？佢咪話唔係，佢咪話唔係搶咯。佢而家個講法就是話，喂，因為政府有錢啊嘛，因為政府有錢，我就不用打劫啲有錢佬嘅，個有錢佬或者當係政府，咁啊政府。咪幫下啲，佢咪傻咯！你抌多啲錢落去，結果啲樓咪更加貴咯，都傻 Q 嘅。所以咧呢樣嘢我哋都係重複過好多次。係，你可以抌好多錢去津貼某一啲人，咁但係你搞嚟搞去都係一個利益轉移啫。即係你 more money pour into the market， 咁咪啲樓會更加貴咯，剩翻嗰啲。如果你真係有資格。收購曬所有香港的樓，然後重新分配，咁我覺得是有可能改善到絕大多數嘅人嘅。嗰個就係共產黨當年用嘅辦法。咁所以你唔可以話唔得。只個問題係你依家頭先講到咁漂亮，你講嗰啲嘅措施係乜差嘢啊？叫人哋買公屋嚇、啊，你話撥啲樓誒俾人哋嗰啲年青人資助首期嚇乜嘢話？嗰啲咩白居易可以唔使即係完全開放唔使抽嚇咩居屋嗰啲簽抽，喂搞完 care 呢啲嘢，你幫到幾多人啫？你咪幫到我俾盡你，你咪幫到幾萬人咯。其實只有我話只有三個方法係可以真正或者四個方法係可以解決問題嘅，即係控制啲樓價問題，解決居住問題。就只有兩個問題，就是第一增加 supply， 第二個就是減少需求，就是他哋話減一百五十個人。雖然一百五十個人是第二樣嘢啦，喂，即係如果減少一百五十個人，咁跟住之後咧，然之後個經濟又衰退啊，又或者係人口會減少得好快。OK， 唔緊要，一係減，一係增，一係 supply 同 demand 問題啫，就是、人同埋樓問題。然之後樓價問題兩個方法。第一個方法你係解決唔到嘅，就係佢講利息問題，即係嗰個係炒嘅問題啊嘛，利息問題即係個 market 究竟咧就第二個方法加差餉。加差饷就得，大幅加装你就持货成本高咯。即係我都覺得講得太複雜，我諗呢一集咧都唔係真係好多人聽得明嘅。我就好簡單講，即係總之佢做啲嘢就細眉細眼咯。你會唔會覺得你藉住呢啲咁樣樣嘅措施，你可以解決到你嘅居住問題啊？咪就係解決唔到咯。所以而家全香港人都做緊一樣最有效嘅解決居住人問題嘅方法，就係搞 Q 亂個社會咯。咁嗰個社會嗰個樓價咪會跌咯，跌 Q 咗啊，咪可以解決依家樓價高嘅問題咯。我唔反對呢個講法，但係我就只係覺得。2003年嘅時候試過一次玩過呢一樣嘢，即係咧呢樣嘢咧有錢佬係會傷害會好大嘅，但問題因為咧瘦死嘅駱駝比馬大，所以中產階級賠死得快啲。咁所以咧到最後你搞嚟搞咧，到最後中產階級會跳樓先個有錢佬死。然之後咧，我覺得2003年嘅時候已經好明顯嘅，原來香港嘅人係咁唔捱得窮，係唔咁唔捱得窮。到最後你啲中產階級，你啲中產階級支持完之後就發現原來自己頂唔順嘅，咁然之後咧就嚇跳樓啊，跟住譴責，咁跟住就調翻轉頭，咁搞到今時今日就咁地步。好，咁啊超曬時啦，我哋講到呢度為止啦。好。